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英國望香港，我係 Howard Sir。哦，喂，Howard Sir，有咩嘢睇啊，靚仔？係啊，Karen，我哋開始啦。你今日聲咁清，喺機入面飲咗蜜糖水咩？你就好啦，有得去旅遊。錯啦，放咗落硬碟咁耐，終於有時間 cut 翻 share 下俾觀眾睇下嚟英國之前去咗邊度玩咯。喺開始之前，各位觀眾未訂閱我記 channel， 記得快啲訂閱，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，你就會第一時間知道我出咗新片啦。係咪豪華團啊？去幾多日啊？豪唔豪華？你睇落去就知咯。搭咗340蚊嘅台幣，我哋而家嚟到酒店，咁而家去 check in。係高雄國際機場落到機，咁當然係食個靚仔醒神早餐先㗎啦。你食得都幾求其下喎，你咁大隻食幾片包夠飽咩 Karen， 我都未 question 你點解日日用同一把聲，你竟然先 question 我記早餐份量。今集帶大家睇下我喺高雄住過嘅酒店。就這樣，洗手間、浴缸，然後洗髮、shampoo 還有 shower。這裡有一層上去的，然後就這個床咯，沒有了，啥也沒有了。這個是一個，這個叫什麼？忘了。中央 Hotel。行夜市點少得呢？當人氣爆燈嘅色燒色子牛啊！咁我仲着緊火啲牛。主要哪一種口味？哪種？呢個口。俾大家睇翻個餐牌先。錄啦，錄緊啦。真係好好食，好 tender，好有口感，同埋啲鹽分啱啱好，新鮮嘅，色子哦，呢個苦瓜白色嘅，伊斯坦堡土耳其卷餅，無骨呢個鳳爪凍。六合夜市係正我地記酒店樓下，唔係好遠，位於高雄市新興區，只要搭捷運紅線去到美麗島站，一出站就到，行幾步就係夜市入口，都幾方便。六合夜市起源於1950年代初期，開頭係一啲街邊小販聚集嘅地方，主要 local 市民幫襯。六合呢個名其實係因為夜市所在嘅路叫做六合二路，而六合一詞唔係六合彩咁簡單。小弟上網查一查，發現六合都可以指係遇到貴人，即係好似啲人相信某某生肖同某某某生肖係特別夾，所以唔淨止八係好意頭記數字，其實有啲人會中意用六字，仲會象徵六六大順。六合夜市雖然唔算長，唔係最好，但勝在集中乾淨，唔會行得好 tire， 選擇都夠多，我覺得特別啱第一次嚟高雄嘅朋友。大家不妨去參觀，啲檔口都幾有水準。好快咧就已經嚟到 Day 2，先講一講我哋中午去咗邊度。我哋中午就去咗一間叫耶穌嘅餐廳嗰度食 lunch。我一坐低我都覺得係幾美式嘅。咁我上網查咗咧，佢原來都開咗成都10年左右，同埋真係 exactly 係一間美式嘅餐廳嚟，都算出名。有少少似喺香港食嗰個薩莉亞。之後去咗橋頭糖廠站，咁一出去咧就望落去就係一個公園，嗰度有好多嘅好舊嘅巨大機器，唔知點樣用啦。可以確定嘅一件事就係呢個地方係經歷過歲月嘅摧殘，一定唔過時間咯。買咗杯嘢飲就坐喺嗰度休息下啦。整體嚟講，呢個景點係幾舒服啦，唔係太嘈啦。最後咧，我覺得最有興趣就係去咗嗰個台糖館嗰邊買咗條雪條嚟食。翻嚟啦。
呢度就係高雄捷運美麗島站，最出名嘅當然係頭頂呢個超誇張超靚嘅光之宮頂啦。老實講，現場睇震撼感真係唔係用張相就可以影得出嚟，你真係要親眼見過先知我講嘅咩。呢個作品呢，據講係全世界最大嘅玻璃藝術，由一位意大利藝術家整，成個天花板都係一塊塊彩色玻璃砌成，4000幾塊，大佬，仲要代表咗人生4個階段：水、土、光同火。夜晚仲會開燈光 show， 識喐㗎，閃下閃下，成件事好似入咗異世界咁。之後我哋一出地鐵站就有一位警察叔叔帶我哋行過馬路，佢問我哋：你喺邊度嚟㗎？我話我哋喺香港嚟㗎。佢即刻好開心，佢話夜晚記得去瑞豐夜市行下啦，嗰邊嘅選擇比較多啲，啲高雄人都係去嗰邊比較多。成件事真係好窩心，嗰下你會覺得高雄人真係好熱情，唔會覺得你問東問西，總之就係會想幫你。福建炒麵，呢度木瓜奶都好飲。呢度呢，好似有得坐嘅位置呢，多過呢個六合夜市喎。呢度好熱鬧，好似係冇多位坐喺度。哇！呢度好熱鬧喎。哦，曼國牛扒，啲人話嗰度雞扒都好食。嗰個木瓜牛魚啊，係喎，有好多學生。大家嚟睇我寄戰利品，有地關球、德國豬腳、拔絲地瓜、雞腿串燒、海鮮粥。我嗌咗小份，小份係150台幣，中嘅就200，大嘅就300。黃金脆皮豬。咁吃下，終於嚟到 Day 3啦，好似冇乜去邊度行下嗬。咁呢，自由行係咁噶啦，應該就唔係太扯嘅。咁我哋起身嗰陣呢，都已經直接食 lunch 啦，直接跳咗早餐。咁我哋先預告一下，揾到啲咩筍嘢食先。呢一間就係一間四川菜，叫做來合飯川食堂。而家嚟到食飯時間啦，唔知去邊度食好啦。呢間嚟對面嗰間，呢間冇乜人。呢個麻婆豆腐超好食，同埋呢個四川豆腐係超好食，呢間係四川碗嘅。回鍋肉都好食，呢個肥都有啲多，就睇你食唔食肥膏。CP 值極高啊！我哋點咗江湖小炒肉、下飯蒼蠅頭、毛家紅燒肉、紅糖地瓜糍粑同埋陳麻婆豆腐。咁之後嘅我哋一路行一路講啦。Hello。我投你一票。而家我哋喺呢一個西子灣站嘅出口1啦。咁我哋要準備行前就去呢一個鼓山輪渡站去搭船。而家我哋嚟到鼓山輪渡站，咁我哋前面呢就係出口嚟嘅。咁呢邊呢先係入口，候船室喺嗰邊。咁而家呢就係咯。喺候船室呢度呢，就要自備零錢就可以搭船去此之奇津候船室。咁呢，我哋俾咗錢啦，俾咗零錢，咁而家就要預備搭船啦。咁而家呢，依個師傅娘呢都唔知係去邊嘅，咁我哋確認一下啦。請問一下，這艘船是不是去奇蹟呢？謝謝。
好啦。咁多電車，幾靚喎！好多機車咧喺依架船嗰度出嚟，好犀利。高雄旗津啊，係台灣一個好有味道又充滿歷史嘅地方。而家可以直接搭車入去啦，又可以搭渡輪，吹住海風，好 chill。旗津係漁民聚居嘅地方，人哋靠海揾食，日日都出海打魚，條村好淳樸，好有人情味。旗津以前係連住高雄本島㗎，唔算係真島嚟。但到1967年政府起第二港口，硬生生咁喺中間劃開咗一條水道，結果旗津就變成一個差唔多係島咁嘅地方。而家過去就要搭船或者行海底隧道先去到。不過講返正經，呢條過港隧道已經有41年歷史，而家開車去旗津好方便。旗津區以前叫旗後，1981年開始起，高雄過港隧道去到1984年5月正式通車，當年仲要收費㗎。不過旗津居民係免費，呢條隧道直通市區，真係幫到好多人。最近都有新聞話佢已經接近設計壽命，所以有人叫佢做旗津生命線。如果真係出事，成個旗津可能會一度封死。希望政府快啲搞掂第二條隧道啦，唔好等到臨急先嚟搶修。哦，好特別。白果，好特別，有得試食。食唔食檳榔？都冇人嚟啊！冇食㗎。招牌有100蚊12粒。我都親自為大家咧試咗台灣嘅檳榔㗎啦。檳榔咧，你就要拆咗呢個頭先，呢個頭係唔食得嘅。攞出嚟啊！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一啲咧好似葉咁嘅物體嘅。呢度呢一個部分咧，全部咧係可以一次過食嘅。咁食落去之後咧，就唔係吞落肚嘅，就係咁咬，好似香口膠咁樣咬。咁佢就有少少好似竹蔗嗰啲汁咁樣，係咁擠出嚟咁樣啦。你不停好似當香口膠係咁不停咁咬啦，但係就同竹蔗嗰啲味道有好大區別啦。因為竹蔗係甜噶嘛，佢呢種味道係好苦同埋好辣啊。而家喉嚨好痛，所以而家食飲甜品先。嗰個味道真係好難頂。我總之就唔係個個人都中意啦，唔係甜啦肯定，又唔係鹹啦。總之就係又好辣，又好苦澀嗰種味，即係你過咗少少啦，即係你頂得順嘅話咧，之後你將嗰啲汁吞落去咧，又有少少清甜嘅感覺。咁而家我嗌咗一個 H 嘅就燈泡奶茶，咁呢個我第一次見。咁係咯，好得。咁可以睇到有啲人喺度有啲咩活動啊？睇下先。不過成地都係沙，真係要考慮下可唔可以行落去，都可以。呢度係邊度啊？哇！你哋最後有去到教堂啊？呢個彩虹教堂要一來一回行好遠啊！你哋唔租車係咪傻咗啊？嚟旅行定慳錢啊？你今次啱啦 Karen， 我都行到傻咗，好後悔去旗津呢個咁靚嘅景點唔租車，同埋冇去到旗津星空隧道同埋高雄燈塔，實在太遠啦，救命！今日呢個行程朝早就好去啦，一來一回真係可以行足成日。我哋喺六合夜市跟住坐咗落嚟啦。我覺得呢個攤檔都比較地道，因為係咯，好多人坐喺度食嘢。咁呢個有少少似日本咁樣啦，就係即係好地道嗰啲小攤檔啦，圍住一齊喺度坐食嘢。咁我頭先嗌嗰啲好似係唔知，好似佢話好似同我講係啲內臟嗰啲嘢嚟。咁啊，到時等佢嚟嘅時候先知係咩嚟啦。咁樣坐都幾溫馨。
佢問我最主要食麵定係粉咯，咁我答落去話我食麵咯。呢度其實好似有餐牌咁樣。我哋而家嚟咗2碗擔麵。哦，呢個咩嚟㗎？係咪？阿姨知唔知呢個咩嚟㗎？炒雜係嘛？呢個啲好似內臟嗰啲嘢嚟㗎。內臟嗰睇下呢個可能有幾大。我而家食緊啲咩？呢個就係無骨鳳爪凍，呢個牛油果嘅 smoothie，呢個就苦瓜汁。係咪叫做梅子巴樂係嘛？應該係。呢個好得意啊！你睇下。呢個呢就呢個幾多錢啊？50。獅子。呢個幾多錢啊？60。同埋西瓜50，少出名嘅。50蚊2粒。要有一個蜂蜜的，還有一個花生的。1份夠了。那你選一個，1份1種。哦，1份1個口味嗎？對，2個要一樣。要蜂蜜吧。我哋係留下記六合夜市，食咗好多美食，準備迎接 Day 4嘅行程。Day 4主要參觀龍虎塔，我哋真係好彩，咁啱冇乜人，同埋部分遇到正係道修建，記得要係龍口入去，虎口出返嚟啊，唔係冇得升官發財價啦。照入咯。上網查先知，原來龍虎塔2023年6月開始搞緊工程，轉眼已經過咗2年，而家2025年4月已經修復完成，成座塔回復返當年咁靚，想打卡想轉運，而家去高雄就啱晒。哦，好多層。哦，出嚟咯，出嚟咯，各位，出嚟咯！而家呢，我哋見到一啲超肥嘅鵝，我未見過一隻咁肥又白嘅鵝。睇下你哋做咩先？好得意，好似紅眼睛咁樣。好得意，好白少少。好快又返到六合夜市食晚飯，有冇觀眾知道呢道菜係乜嘢嚟㗎？豬血啊！我唔肯定，知嘅話留言話我知啦。Day 5係我哋今次高雄之旅嘅最後一日，我哋一早 check out，爭取埋最後1分1秒，就係為咗去呢個景點。老巴農場，據三立新聞網報道，呢間農場已經有超過20年歷史，唔講唔知，原來喺當地都算係老字號嚟㗎。不過佢喺2022年7月16日曾經發生過一場大火，所以我哋今次喺2023年12月見到嘅，其實係重建之後嘅新面貌。當我哋仲喺度閉埋眼養下神，諗緊一陣去邊玩，
點知一打開眼，嗰對大大對翅膀已經穩穩降落喺香港機場。我哋懷住依依不捨嘅心情，正式同高雄講聲下次見。如果大家喜歡我把聲同我記 channel， 希望你哋 subscribe 我記 channel， 同留言話我知想我拍咩片，我會繼續拍更多精彩記片俾大家睇。記得 like 同 share 呢條片俾各位準備去高雄記朋友睇。